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免費諮詢416-496-3503。咁未同阿 Jane 傾偈之前咧咁暫時咧見到網上面咧有個突發嘅新聞，暫時未見到咧主流嘅媒體咧有相關嘅報導，但喺網絡上面咧已經係即係差唔多係證實咗咧呢一樣嘢係喺歐洲嗰度發生緊嘅嚇。係啊，歐洲咧而家發生緊呢個大停電嚇，葡萄牙、西班牙啦、法國部分嘅地區同埋英國咧等等咧，咁而家咧係受住呢一個停電嘅影響，嗰度嘅機場咧係差唔多好似癱瘓一樣嚇。咁呢一個大停電呢個範圍咁廣咧，咁可能影響全個歐洲好多嘢嘅。其中一個講法咧，就可能係嚟自即係法國方面嘅火警咧，引致咧影響到電網。咁法國咧部分地區，西班牙、葡萄牙咧暫時應該就係即係受影響咧較為嚴重嘅地方。但係我哋都仲等緊呢，就即係其他嘅國際主流嘅媒體咧就有相關嘅報導。但係的而且確呢啲日子咧，網絡上面嘅消息係快好多嘅。係啊，咁係全國性嘅，所以唔係話少少地方咧停電啊，所以咁大單呢要講聲俾大家聽。好啦，咁即係有咩留意住我哋新聞報導咧，就會有最新嘅消息啊，最準確嘅消息嘅。咁呢個時候咧，同阿 Jane 傾下偈先。早晨啊 Jane。Hello 兩位，多謝你哋嘅 news update 喎。係啊，咁我哋都好多謝你嘅嗰個信息啦。因為咧而家咧我哋認識嘅朋友咧，就之前我哋講過好多做生意嘅，做餐館做唔同類型嘅嘢，咁佢哋亦都面對一個難關啦。咁但係咧而家咧就最近咧好似多咗朋友咧係啲自僱人士咧，因為咧嗰個 cash flow 咧都係比較飄忽啊。咁如果係自僱人士嘅嗰個公司嘅嗰啲嘅債務咧，會唔會有可能咧變成為自己私人嘅債務 end up 自己都要上身嘅咧？我諗啲聽眾咧都明我講乜嘢，因為好多人打電話入嚟咧，就我講我聽話佢係自僱，但係自僱之前咧可能又有間公司嘅，咁嗰間公司咧都係有好多債務，所以變咗出邊嗰啲聽眾咧，我諗好多人好 confuse 有時做下自僱，有時又做下公司，但係普通嚟講咧，個個覺得有公司嘅話，嗰啲債務唔會上身嘅啫，係咪咁就？幾樣嘢，如果你喺有限公司入邊咧，你係董事，跟住公司撐政府人工稅或者 HST 咧，嗰度咧好有機會會跌上去你私人嗰度嘅，所以變咗聽到嘅話就留意，如果你有限公司係有撐稅務局人工稅或者 HST 咧，就比較好小心嚇。咁跟住第二個可能咧，就係你公司開生意嗰時候咧，就去銀行借咗錢，咁唔好理係條 Line Small Business 或者個 Visa 卡咧，都有可能銀行問你攞個私人擔保嘅。咁我好成日都好 surprise 嘅，我問你哋入嚟問攞資料嗰啲人咧，問你有冇簽過擔保啊？大半啲人都唔知道嘅喎。佢連文件喺邊度又唔知，有冇簽過又唔知，所以again 聽到嘅話就留意，即係話你公司有冇簽到私人擔保。如果有嘅話咧，公司做得唔係咁成功咧，就會銀行就會 call 你噶啦。咁最撈尾一樣咧就係業主啦。again 好多人話我覺得開生意嘅時候生意好啊嘛，簽咗10年租約噶啦，咁就變咗業主咧好多時都會問嗰個 owner 簽嗰個擔保，咁就 again 個個都係蒙查查噶啦，都係唔知道咁，所以呢幾樣嘢唔該各位小心啲咁解啫。咁多謝晒 Jane 提醒啦。咁另外咧亦都有人問即係我而家爭緊稅局錢嘅，咁我應該點樣咧即係同稅局直接聯絡佢，同佢講數啲息嗰啲拖欠嗰啲款項應該點樣做先最啱咧？如果係而家呢一刻有人爭緊稅局錢。我諗如果你哋係有會計嘅話，可以 check with 你自己個會計啦。但係好簡單嚟講，撐稅務局嗰度嗰啲稅咧就有 Income Tax Act 係你個 law 嚟嘅，佢嗰度咧就話你可以做 appeal， 可以做 objection 啦咁呢啲你個會計可以幫忙到你噶啦。但係或者你miss 咗啲時間，根本冇 appeal 冇 objection 嗰個辦法，或者嗰度嗰條路都好貴好長嘅時間咧，就可以考慮用唯一可以考慮咧就係用聯邦政府嗰個 bankruptcy law， 即係話一係破產一係債務重組嚟處理呢個債務，即係或者債務重組意思即係話等我同稅務局講數咁解咯。
咁啊呢個都即係非常之緊要嚇。咁啊其實我諗咧，即係無論用邊個方法都好咧，其實有你嘅諮詢咧，就即係經驗好緊要啊！即係因為有陣時講錯一句説話，翻唔到轉頭噶嘛。咁啊，所以咧應該要講啲咩嘢，應該要即係點樣去處理嘅話咧，咁啊都係揾阿 Jane 最穩陣。點樣聯絡你係最好啊 Jane？我哋中文線咧可以 call 416-496-3503。416-496-3503，或者入去我哋嘅網站啦，打胡雪晶中文 Jane Wu WOO 揾到我哋噶啦。好，咁啊今朝早咧，我哋唔該晒 Jane Wu 啦，咁啊經常幫我哋嘅聽眾朋友有需要嘅時候咧解決問題噶，多謝你。Thank you Jane。Happy Election Day， 拜拜。拜拜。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清咗筆信用卡數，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做咗債務重組，而家無債一身輕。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要無債一身輕，你我都做得到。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